一啲可能冇乜厘頭嘅語言去講越一啲超越文字語言嘅佛法。例如可能有人經過條路咧，咁啊禪師就會問，其實佢坐錯嚟，你喺邊啊？咁如果你答佢咧，我去緊邊度邊度，我去緊飯堂食飯，我去緊禪堂修煉，咁你就錯嘅。正確答案佢就會係，擰頭，跟住就繼續行去。而背後想講嘅嘢係，I have arrived. I am 嗯。home. 呢一刻當下就係你去嘅目的地啦。其實呢個感受係好似我哋特登做禪行或者漫步經行嘅時候，如果大家有參加過深呼吸嘅禪修班，又或者一啲實體嘅共修，或者我哋喺維園嗰度會朝頭早都有個共修。咁我哋行禪嘅時候咧，我哋經常都係講，其實你每一步都係答案，你每一步都係終點，你每一個呼吸嘅目的唔係為咗一啲更加長遠，即係我唔係要行去終點，或者我唔係行去食飯，嗰一步本身已經係呼吸。咁禪師係好中意用呢一個方法去講好多嘢，即係例如佢會講話和平係冇一個終點嘅，每一個和平嘅行為本身就已經係和平嘅道路同和平嘅終點本身。咁所以我哋唔會去刻意去追求邊度先係真正嘅終點，先係大愛，先係和平。你只要當下選擇和平，你個心、你個身、你言行一致，你選擇做緊和平嘅時候咧，嗰一刻你就已經係和平。其實如果我哋喺即係甚至去引經據典，我哋去睇翻六祖壇經，直心是道場，直心是佛，或者我哋去睇維摩經，即心即佛，咁全部都係講緊同一樣嘢嘅，就係其實你當下能夠轉念，你當下能夠選擇去平靜嘅時候咧，咁你嗰刻就同佛無異。